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講下呢本叫做 Kobo 嘅 Libra Color 7寸電子書閱讀器嘅其中一個重要功能就係筆記本功能啦。嚟到筆記本呢度，我哋一撳加號，咁就可以新增筆記本啦。譬如我呢本嘢要叫做筆記，個筆就係竹中手，我揾到筆字啦。我記屋口擺出咗記啦。好，跟住儲存。咁呢個時候咧就有張空白紙嘅，咁你就可以寫筆記啦。唔知大家覺得流唔流暢呢？寫落去順唔順呢？嗱，上面亦都講下佢有乜嘢唔同嘅顏色啦，俾大家做個參考。呢度可以揀幾款筆嘅，原子筆、鋼筆、西洋書法筆刷、熒光筆，逐一示範俾大家睇。譬如原子筆，佢有幾款粗幼度啦。黑色就啱啱睇咗啦，我哋而家試呢個棗紅色最粗喎，棗紅色最粗就會係咁啦。OK， 棗紅色最粗。好，如果你想擦咗佢呢，你可以用筆嘅後方呢個擦膠，咁樣就擦到噶啦。然之後我再試其他顏色俾大家睇，呢一種顏色唔識點形容佢。好，再繼續好冇？黃色，再繼續啊，綠色，青綠色。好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呢幾隻顏色，如果你想成頁擦咗佢呢，可以撳呢個位，剷除頁面或者清除頁面咁啊，清除頁面啦，再確定，佢就會幫你 delete 晒所有嘢噶啦。好，顏色未試完，我哋爭幾隻繼續啊，粉紅色。藍色、紫色、最後係灰色。好，我而家試下將我呢個光度較暗啲先。嗱，一隻手咁樣喺左手邊呢邊推落嚟，個 mon 係咪即刻暗晒？我咁樣推個 mon 就光晒啦。咁樣推個 mon 就暗晒啦。好，咁而家擦膠咧都係一樣啦，其實都算擦得幾快。好，咁我同大家再望一望咧，唔同嘅筆嗰個筆觸係點啊？譬如原子筆你啱啱見到啦，鋼筆又點咧？筆記又幾靚噃。西洋書法咧？筆記，繼續啊！筆刷呢？筆記，熒光筆。好，我哋一陣間先再講熒光筆啊，俾大家睇多次原子筆。原子筆。好，咁熒光筆呢，我可以喺呢度撳啦，然之後揀唔同顏色，都有4隻色嘅，俾大家一齊望一望。譬如黃色、粉紅色、藍色，呢隻藍色我覺得好靚，同埋綠色。唔知大家覺得邊個靚啲呢？我再撳暗個 mon 俾大家睇先。而家最暗啦個 mon。
綠色。如果光翻就咁樣嘅。肉眼睇咧係靚好多㗎，透過我呢個相機咧都冇辦法將佢最靚呈現出嚟啊！好，我又拆翻去先，我可以撳呢邊做擦膠都得㗎喎。好，跟住咧再講另一個好好用嘅功能啦。嗱，我當我咧揀咗鋼筆喺度寫字咯喎，寫字，然之後咧我想用熒光筆，我唔使撳呢度啊。其實我呢度有個掣嘅呢支筆，我撳實呢個掣，一間就係噶啦。撳實呢個掣，呢度有個掣，一撳，係咪好方便呢？好啦，咁講完呢啲 function 咧，仲有啲乜得意 function 咧？咁呢一個圈圈就有啲似 iPad。如果你用個 iPad 去嗰啲 Good Notes 去寫嘢畫嘢咧，你知道圈住咗之後咧就可以隨便去拉嘅。不過呢個你見佢啲殘影真係相當嚴重，係啦。不過佢都係做到㗎呢個功能。放大鏡，放大鏡。咁我可能想搜尋翻個字，係字，搜尋翻個字出嚟。我先寫咗寫字嘅字，揾唔揾到嘅咧？咁好，咁我搜尋咯喎，咁佢就揾啦。哇，佢真係揾到出嚟嘅喎，係咪啊？咁我撳入去就揾翻出嚟，佢就框住咗你頭先個字㗎。OK， 其實都幾好喎，好犀利喎，估唔到手寫佢都變形到啊！好，我出翻去先。好啦，咁介紹完呢度之後，仲有咩得意 function 呢？我覺得得意嘅係佢嘅筆記有好幾款唔同嘅 template 嘅。嗱，你見到咧有咁多款唔同嘅頁面啊！佢呢度咧仲有一款咧待辦事項。OK， 不過我今日唔係想做呢樣嘢，我今日想記錄我嘅飲食計劃。咁我用呢個 template 飲食計劃 date。呢度係早、午、晚，宵夜咧就唔計嘅，哈哈哈。好啦，咁我琴日就5月30號，我仲記得我食過咩嘅早餐咧？我食過一個香港人都好鍾意食嘅，沙爹牛米粉，不過我食公仔麵，沙爹牛公仔麵。仲有隻茶蛋，仲有嚿餐包，好核突。好，午餐我去咗壽司郎，正啊！食咗好味嘅壽司啊，食好味嘅吞拿魚壽司啊。然後夜晚我食咗咩呢？唔記得咗添。好啦，已經唔記得咗啦，記性非常之差喎。夜晚食咗咩呢？諗到再補還。好，咁我今日咧早餐就食咗，我記得啦，我食咗一條粟米啊，好健康啊！食咗一條粟米啊，會同埋少少番薯。午餐食咗冬陰功，海南雞冬陰功。晚餐未到，今晚再玩。好啦，嗱，最後再講下呢支筆啦。呢支筆係可以買白色版嘅，佢呢個擦膠位係好用嘅。佢呢個撳掣就變熒光筆位咧，都係好好用嘅。撳掣就變熒光筆，不過佢叉電咧就唔可以好似 iPad 咁咧擺落去就叉，佢係用呢個 Type C 口叉嘅。不過 so far 咧用咗咁耐，我都冇乜點叉過電，佢都好耐用嘅，所以唔使擔心呢個。同埋佢可以好似 iPad 咁磁吸。OK， 好啦，咁今日咧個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覺得我呢條片幫到你哋去選擇啦。好，咁咧我哋下次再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